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鮑魚果蒸粽，今日同大家包果蒸粽。大家嚟睇下個材料喎。我哋個材料呢，就係有糯米、剝殼嘅綠豆、鮑魚、乾瑤柱、冬菇、燒鴨、燒肉、蝦米、鹹蛋黃、蓮子、栗子同埋醃嘅三層肉。嗱，啲豬肉呢，我哋揀呢啲三層肉呢，我哋洗乾淨佢，然後呢就印乾水，切到佢大嚿咁大嚿。咁我哋呢就用1湯匙嘅蒜蓉、1磚嘅南乳，攤爛佢，1大湯匙嘅糖。咁我哋首先呢就係咁樣撈勻佢先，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落1湯匙嘅玫瑰露，1大湯匙嘅五香粉，完全咁撈勻咗之後呢，最少呢就醃3個到4個鐘，如果醃過嘢就更加好啦。好啦，啲荷葉呢同埋啲粽葉，我哋呢就洗乾淨佢。嗱，咁我哋呢就煲滾水啦，就放少少嘅鹽，放少少嘅油。我首先呢就係烚一烚我哋嘅荷葉先，荷葉我哋洗咗噶啦，我就要烚一烚佢。但係我哋呢就烚佢唔使好耐噶，烚佢呢就係過一個水，咁呢就係1分鐘咁就得噶啦。如果烚得太耐呢，佢嗰啲荷葉嘅味就冇晒噶啦。粽葉呢，我哋係浸咗啦4-5個鐘噶啦，都係一樣煲滾水，加鹽加油，然後呢，我哋可以放啲粽葉呢就落去烚軟佢就得噶啦。烚佢4-5分鐘，咁佢呢就會好軟噶啦。烚軟咗嘅粽葉呢，我哋拎上嚟呢，過一個水，然後呢就抹一抹佢，抹乾淨佢。嗱，咁個荷葉就準備好啦。糯米呢同埋個綠豆呢，我哋都洗乾淨水，咁然後呢用清水呢就浸佢3到4個鐘頭。咁跟住避乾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醃噶啦。我哋用1大湯匙嘅雞粉，1大湯匙嘅五香粉，撈勻咗佢落去嗰個糯米度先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加2湯匙嘅油，咁樣陣間呢，佢就唔會黐住嗰個粽葉噶啦。溝勻佢，綠豆都係一樣，我哋放1湯匙嘅雞粉，1湯匙嘅五香粉，撈勻佢，跟住就係放2湯匙嘅油，跟住我哋咁樣就係再醃佢1個鐘。材料準備好晒，我哋就可以包粽噶啦。嗱，個荷葉啦，佢有分外面同埋裏邊嘅，咁我哋將外面呢，咁呢都係洗乾淨佢咁樣，我哋就係放喺中間嘅。我哋呢就用呢一塊裏邊嘅嚟到包個粽。咁我哋另外呢就用3塊嘅粽葉。嗱，個粽葉呢，佢前面嗰度呢好硬嘅，好容易呢會整穿我哋個荷葉嘅，所以我哋呢就係剪咗佢個尾呢，同佢收佢，收靚佢。硬嘅有條邊嘅就係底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面。咁我哋將個面呢就反喺上邊，排好咗之後，我哋可以包粽噶咯噃。咁我哋首先呢就係放個鮑魚喺個底度，跟住放3湯匙嘅糯米，輕輕咁樣壓平佢，3湯匙嘅綠豆。今次我揀咗呢啲係有機嘅綠豆啦，同埋大粒啲嘅。咁我哋跟住就放蝦米同埋蓮子啦。嗱，乾瑤柱我哋咁成粒咁放落去，冬菇、栗子、燒肉、燒鴨、
跟住2件大件嘅醃好咗嘅3層肉，最後喺中間呢就放一隻鹹蛋黃，跟住再放3大湯匙嘅綠豆，3大湯匙嘅糯米。嗱，我哋咁樣鋪靚佢。我哋包嘅時候呢，我哋要放一塊嘅粽葉喺上邊，咁我哋咧咁樣撳一撳佢，計啱嘅中間位，咁我哋咁樣放上去，咁樣撳住佢，咁佢呢就可以包住佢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一邊呢包住佢，用撳住兩邊，然後呢就將啲料盡量放喺中間，跟住兩邊呢就咁樣接起佢。咁我哋呢就用啲鹹水草咁樣包起佢噶啦。最主要呢就要包實隻粽，咁你中意用十字包又得，用井字形咁去包都可以。包好隻粽啦，嗱，咁就成隻粽包好啦。水，我哋放少少嘅鹽，撈勻佢。呢個凍水嚟噶，咁我哋呢就將個粽放落去。咁咧，然後咧就用中火咧嚟慢慢煲佢2個鐘頭，跟住我哋就熄火焗佢半個鐘。咁我哋嘅果蒸粽就烚好噶啦。我哋開隻嚟睇下先，好香嘅粽葉同埋荷葉嘅味道啊！哇，睇下幾靚，軟腍腍嘅果蒸粽，有咁多料，自己包嘅粽啊，特別好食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